唔該晒。哇！每次出完 show 咧，我真係冇覺好瞓啊！大家唔驚啦，我有呢個 Amazing Life 針灸儀，哇！我可以一覺瞓到天光啦。唉，舒服下先。嘿，打麻雀啊仲好，可以用埋佢噃。嗱，東南西北邊個做莊啊，邊個做埋腳？喂，如果你坐莊啊仲抵啊，可以做耐啲啊嘛，咁先至係享受人生啊嘛。哇！我最中意呢一部機咧，除咗做腳，仲可以做埋手。做埋手咧就係幫助我哋上半身嘅。我有啲朋友咧，佢係運動員啦，咁有網球手喎，咁有啲就係 IT 人啦，咁用得多咧，佢呢度都會痛嘅。咁啊，游水都係，舉重都係。其實我哋身體每一個部分咧，只要你係用得多就勞損啦。啲大廚師都係啊，佢不斷嗰個鑊啊，你估啊，好重噶嘛，拋鑊啊，咁啊變咗咧。日積月累，佢勞損咗都唔知嘅，咁啊肩周炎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注意保健啦。咁啊，佢就同一原理啦，就係咧令我哋啲血液運循啦嚇，刺激翻我哋，大腦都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記劇本啊都可以好記性啲啊嘛，係咪咁講先？哎呀，喂，講真一句啊！有多時咧，我坐完長途機咧，因為嗰個姿勢咧一定係唔正確噶啦，咁會帶嚟咩咧？就係我哋腰酸背痛，咁所以咧呢一個針灸儀就有呢個針貼啊。咁啊，其實咧，你喺邊度？咪譬如你個嗱，你有時咁樣瞓，有時咁樣耷咗個頭落嚟咧，頸椎啊、肩啊呢啲地方咧，咁就會係好痛，係令你好唔舒服噶啦。咁所以佢針對性啊，你邊度痛啊貼邊度咯，係咪？仲有我呢一張寶石箭咧，就係好好啦，因為佢咧，譬如你佢可以喐得噶嘛。而家我咧就係肩頸。如果你係腰嘅話咧，你咪擠低啲咯，係咪？咁啊有好多媽咪咧同我傾偈啊，佢話喂，我咧好攰啊，呢啲地方啊咁。佢話嗱，因為咧，如果佢係湊 B B 嘅，咁你諗下我哋而家啲 B B 啊越嚟啊快高長大啊，咁佢咧就抱住佢啊，咁好啦。有啲咧以前就孭㗎啦，咁而家都有啲新式嘅孭帶，係咪 ？Anyway， 始終咧你都係會攰嘅，係咪？咁啊好啦，佢又做家務咯喎，係咪？擒高擒低啊，咁煮飯咧、炒餸啊，咁你估啊，真係24小時冇停啊，拖地啊，尤其是而家係咪？咁啊，大家咧都衞生啊，好緊張嘅咁仲有一樣好喎，我話嗱，你哋除咗咧用呢個針貼啊，呢啲可以幫你舒緩。佢話咧每個一個月。每一個 period 有個週期性嘅唔舒服，有時真係好肚痛嘅。大家咧未必感受到咧，男士們感受唔到，但係女士們咧就明白啦。咁你就將呢個寶石箭係喺個肚嗰度敷住佢瞓覺啦，因為有熱敷啊，咁就會咧舒緩減輕你嗰個痛楚嘅。心姐又有好介紹啊！嗱。個個都話：哇！你真人咁瘦嘅，睇喺電視睇嚟好肥嘟嘟嘅喎。咁我解釋俾你哋聽啊，因為電視咧就橫嘅，打橫嘅。咁你就算幾瘦都好咧，你個面咧都係會大咗嘅。咁不過唔怕噃，有樣嘢幫到你就係尾啦。嗱，呢一個尾咧就可以咧幫到我。但係咧，你要記住呢個針灸儀唔好離身嚇，因為我會插住呢條電線咧就。喺呢度有粒北柳咁樣整嘅，咁你將呢個尾咧就噴濕咗你個面之後咧，咁你就開始咧做呢個動作啦。咁呢個動作咧就係按住你嘅面嚇，咁樣嚟到做。咁因為我每一次咧拍戲之前咧，我都係會做嘅。因為咧，其實唔阻我好多時間咋，3分鐘㗎咋，咁佢就可以咧提升你嘅輪廓，通埋你嘅淋巴啊！咁當時咧，你上鏡又好，真人都好啦，即刻瘦晒喎嚇，係咪靚咗咧？香港人真係好忙㗎，你問下佢，你有冇做運動啊？哎呀，邊度得閒啊？冇時間啊，由朝做到晚，翻去淨係瞓嘅啫。
咁就啱啦。你忙都要瞓覺㗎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呢一張日本光電熱溫泉墊咧就幫到你，亦都幫到我喎。咁啊〜點樣用嘅咧？嗱，我就係咁樣用嘅。如果我係好疲勞嘅咧，咁我上身疲勞啲，或者下身疲勞啲，你可以調校㗎。咁亦都可以咧教佢暖喎，因為我就怕凍嘅，咁所以咧暖粒粒對我咧就係好中意、好舒服嘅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在未瞓之前咧，我就連枕頭都唔要嘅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咧，我會趴喺度瞓，我隔咗個枕頭我都唔要住，我未瞓着之前咁趴喺度咧，等我嘅心肝脾肺腎盡量貼住張床褥，咁啊等佢同我咧血液循環啦，做佢要做嘅保健咯，係咪？咁之後咧，我就會貪心啲啦，我將我個面部咧左邊、右邊、右邊、左邊貼住嗰張牀褥，咁因為我希望咧佢同我血液循環啊，咁我咪可以面色又靚啲啦，又可以容光煥發啲咯，係咪？仲有一樣嘢我更加貪心，我嘗試咧就係將我個頭啊呢個部分咧又貼住佢啦，咁我希望咧佢能夠。因為血液循環啊嘛，佢又可以咧修補到啦。希望咧我啲頭髮嚇咁啊可以濃密啲咯。我真係覺得咧咁樣會好好㗎。咁啊仲有一樣嘢咧，完晒呢度之後咧，趴喺度做晒一切嘅我嘅動作啦。跟住好啦，我真係瞓覺咧，我就可以打昂瞓啦。咁樣咧就好似咧你浸完一個溫泉，做完 SPA 咁樣。咁你話幾好咧嚇？瞓住覺你都可以咧有個甜蜜嘅美夢啦，係咪啊？哎呀，心姐啊，心姐，我哋瞓咗咁耐，點解都瞓唔着嘅？仲未瞓得着咩？係啊。哎呀，傻豬，你都未開掣。豬豬，真係俾佢笑死啊！